位，你哋好啊！今日我要煮一個家常嘅菜咧，就係菜心炒牛肉。牛肉125克，佢嘅醃料咧就係糖1茶羹、生抽1茶羹、蠔油1湯羹、酒1茶羹、鷹粟粉1茶羹。鹽咧係一陣預備愛嚟炒菜用嘅。跟住250克菜心，有蒜頭1粒，拍碎咗，薑1片。咁醃牛肉咧，再要加少少嘅胡椒粉、麻油，落少少油，係咁多。而家咧，我哋先炒菜先嘅，咁咧就落啲油。炒香咗個薑片先，然後再落菜，我哋就落啲小興酒，跟住落啲水。落咗水之後咧，就可以落鹽同埋糖嚟到調味嘅。咁落夠啦，少少就夠啦。真係落少少嚟嘅。跟住咧炒勻嗰盤，咁啊冚蓋，煮一陣啊，大約2分鐘到啦。等佢熟咗啦，我哋就拎起佢先。而家都煮咗2分鐘啦，我哋即先熄咗個火先，等佢輕輕焗一陣，咁嗰啲菜咧就啱啱先炒好咗㗎啦。我哋拎起咗佢先。先至炒牛肉，跟住就撈埋一齊就炒完㗎啦。OK， 而家咧我隻鑊再熱翻嘅時候咧，就落油炒香咗嗰個蒜頭先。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牛肉㗎啦。牛肉之後咧，唔好喐佢，煎香咗一邊先，然後你先好再嚟炒。再煎另外一邊。你有啲菜，佢有少少水咧，就啱啱掂。
先，咁就得㗎啦。咁炒好㗎啦。海參炒牛肉。